呢個 DTE Pedal Box 今日安裝喺呢一部車就係日產嘅 Svanna 嘅 ePower。呢一部純電推動嘅車需要靠引擎叉電，當你上車嘅時候，引擎轉數就會好高噶啦，同埋好嘈。起步出路口呢啲係明顯係爽咗，唔同咗啦。好，咁我哋一路慢慢順啦。呢個係斜路嚟嘅，越嚟越斜噶啦。睇下個分別同你以前上開嘅斜路有咩唔同啦？你行開都有咁斜噶嘛？有，但係輕鬆咗嘅，同埋起碼唔會咆哮得咁大聲。OK。而家廿幾，可以俾啲油，仲有力啊！仲可以再上。呢段都算斜噶啦。呢度斜㗎，呢度斜㗎。係啊。咁平時係咁樣，未裝嗰陣時係點樣嘅？會係好似而家咁咯，但係經已係踩咗3分2啊4分3咁樣。即係踩到好深㗎啦。係踩到好深㗎啦，但係而家都係一半未夠嘅。OK。嘈啦，叫做唔算嘈啦，係咪？上車嚟講唔算嘈㗎啦。OK。已經靜咗啦，靜咗啦，即係靜咗慳咗油啦。係啊，上車都可以慳油啊！呢個真係裝個 Pedal Box 就係呢個好處。比以前好力咗之外，仲可以慳埋油添喎。就係 DTE Pedal Box 幫你解除油門限制。預約安裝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。